玲瓏佳婿係一個好浪漫嘅傳說，話說喺春秋時代，秦國公主弄玉係一個催生嘅高手。由於公主生得好靚，每日都有好多王子嚟求婚，令佢非常煩惱。哎呀，每日嚟求婚嘅全部都係啲凡夫俗子嚟嘅。哇，好好聽啊！係邊個吹緊簫咧？係我啊！哎呀，你係邊個啊？我係蕭史啊，係太華山嘅主人，我奉命下凡同你成親嘅。啊，咁你咪神仙啊？嚟啦，我帶你睇下夜景啊！小史，公主，你叫邊個啊？太華山嘅主人咯。你係咪發夢啊？冇理由發夢噶，佢仲摘咗粒星送俾我噶，你睇下。公主啊，皇上叫你過去啊，我替你準備啊。唉，龍玉啊，每日都有咁多鄰近國家嘅王子嚟向你求婚，你都冇個啱嘅。到底你中意邊一類型嘅男仔啊？吓，父王啊，我已經有咗心上人啦。吓，真嘅？龍玉啊，太華山啊，邊度有人啦？不如翻去皇宮過中秋吧啦。我肯定佢喺度噶。哎呀，係佢啦！龍玉啊！你去邊度啊？龍玉，吓，拜見岳長大人。父王啊，佢就係蕭史啦。係啊，真係一表人才，好女婿。終於都料咗呢件心事啦。吓！龍玉啊，你哋去邊度啊？父王啊，蕭史係天上嘅神仙嚟噶，而家我要同佢翻去天宮度生活，你自己保重啦。再見啊，乖女，你都要多多保重啊！記得關注再走哦。